微信咧，其實咧點解都會多人用咧？就係因為以前咧你都知大家翻咗內地咧，用 WhatsApp 唔係好方便啊嘛。係冇。係啦，係棘住晒噶嘛，係咯，又屏蔽啦咁樣。咁可能咧就要係用微信咧，會同啲內地啲親友啊溝通會方便啲咯。係咪啊？係好啊！咁所以咧，佢後期咧都會出埋呢個支付功能嘅。咁啊，佢類似支付寶咯。咁佢嗱，支付寶有萬銀行，咁佢就有天星銀行嘅喎，唔係天星小輪，天星銀行。係啊，天星銀行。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可以申請戶口啦，即係儲蓄戶口啦，可以申請呢一個信用卡都得嘅。OK。咁但係又係嗰句咯，你要俾齊啲嘢佢咯，即係俾齊啲資料佢。咁你平時咧增值咧就係呢度增值嘅，你都係增值嗰啲錢咧咁落去。但係如果你一定要用佢下邊呢啲功能嘅時候咧，譬如話有匯款啊、有轉帳啊呢啲嘢咧，咁你就或者係打車啊呢啲咁嘅嘢咧，你就一定要補齊啲乜嘢？個人資料啦，冇錯啦，個人資料啦。咁你見到我呢度咧就係出晒紅點嘅，嗰個身份證證又未認證，指紋認證又未認證，咁即係話咧意味住咧你有好多功能用唔到啦。樣樣都唔得。係啦，一定要俾齊佢。咁你入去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你要俾齊啲乜嘢，得唔得 ？OK。係啦，咁其實佢每一個支付咧，咁頭先有同學問開咧 PayMe 啊，都係咁以奶講啦。其實 PayMe 係類似乜嘢咧？其實類似你嘅八達通。類似支付寶同埋微信嘅，都係點咧？就係、是、好多時候咧，初咧好多人都有個誤解嘅，就以為咧一定要有匯豐銀行戶口先可以裝 PayMe，係唔係㗎？唔係嘅，唔係嘅，只不過係咁啱咧 PayMe 係匯豐出嘅啫，係啦，咁你可以照用嘅，咁所以咧你嗰個 PayMe 裏邊有錢你咪照使咯，一樣可以買嘢食啊，可以消費啊，一樣冇問題。Okay. 好啦。咁講下點樣加卡咯喎，嗱咁第一樣嘢，大家咧就有啲擔心嘅，就係、加卡會唔會俾人哋即係盜用晒我裏邊嗰啲錢啊成啊？咁第一個概念你咪唔好加儲蓄戶口咯，儲蓄戶口係你啲本嚟㗎嘛，啲命根嚟㗎嘛，咁咪唔好加咯，係咪 ？OK。咁第二樣嘢你咪可以加信用卡咯，咁信用卡你個額度係咪有限啊？係咯，頭先咪講3000蚊係咪？又或者咁講啦，你張相本身就得5000蚊嘅，呃晒得5000蚊啫，係咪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你要諗下一樣嘢，其實咧，與其你咁講，其實應該係調翻轉嗰個 card centre 咧，其實係你一個屏障嚟嘅，係你一個防護罩嚟嘅。我試過係點咧？就話我個支付寶我擸咗一張 Visa 卡，跟住咧嗰個卡中心咧就嚟話你嗰個支付寶咧有啲好奇怪嘅轉帳。佢會點啊？佢即刻停咗我張卡，係佢主動停咗張卡。咁即係話其實佢調翻轉，佢係保護咗我啲錢咯。咁跟住點啊？之後查咗係真定假？跟住就煩啊！點樣煩咧？唔係係啦，佢就會，我就問佢話，我都問佢之後點啊？佢話你張卡咧就會報廢㗎啦，取消㗎啦，我會出咗張新卡俾你嘅，咁你咪重新再擸嗰張新卡咯。呢下嘢。其實你擸嗰張喺支付寶度加翻張卡唔難嘅，最攞命係乜嘢咧？就係、如果你張卡係供緊嘢，自動轉帳，即係譬如你買電器啊，供緊咩12個月分期啊嗰啲咧，就麻煩啦。咁你就要重新再即係做啲手續啊、調整嗰啲嘢咯。係啊，好啦。咁我都要講嘅啫。咁你可以影相嘅，因為冇碌事啊嘛，係咪？咁我都你喺屋企慢慢做，應該問題唔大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話，首先咧你要有攞咗嗰張實體嘅卡先啦。咁嗰張實體卡，咁佢上面有一個 number 噶嘛。咁你咪入咗個 number 先咯。咁入完 number 之後咧，佢就會認得到究竟係 Master、Visa 定係中銀卡嘅，佢認到嘅。咁入完之後，你要入晒啲相關嘢喎，譬如話有效日期啦、安全碼啦，係咪啊？咁呢啲啦，係啦，咁我撳下先。係啦，安全碼係咩安全碼？卡後邊咪有個簽名嘅，簽名個尾巴度咪有3個數字嘅，嗰3個數字就安全碼咯。係啦，冇錯。咁你入完之後咧，咁佢就會即刻飛到你呢個卡 centre 中心呢個信用卡中心呢個版面嘅，係啦。咁佢就會咧一陣咧就會發一個信息去你個手機。咁當然係你個香港手機號碼啦嚇。香港手機號碼咧，然後跟住咧佢就會係6個位嘅，咁你入晒6個位。
呢個時候大家就好緊張啊！點解？因為通常咧都會入錯嘅，所以小心啲。即係話佢出個號碼嘅時候，你記住或者寫低佢，寫低啊，然後先再去翻呢個版面入翻佢，跟住撳 submit，咁就叫成功㗎啦，就擸咗呢張卡啦。咁變咗咧就可以咧利用呢張卡咧嚟去用啲即係喺內地消費嘅時候就扣你個信用卡嘅錢咯。OK， 咁但係有冇手續費㗎？唔知喎，因為間間銀行唔同㗎嘛。係咪啊？冇嘅，新咗冇嘅。咁然後跟住咧嗱，你呢度就過翻先，係啦。咁如是者就成功咧，就譬如我加咗呢個伊昂嘅信用卡，我加咗啦。咁佢會有個尾數話俾你聽，究竟成唔成功嘅？咁如果你想第時取消翻嘅，譬如話呢張卡咧，我唔用㗎啦，係啦，我唔用啦，咁我可以取消綁定嘅，解除綁定。咁另外咧就係你要記住咧，佢嗰個單筆嗰個限額同埋每日嘅消費咧，其實就跟翻你嗰張信用卡嘅嗰個額度嘅。咁你去翻你嗰個信用卡嗰個 Apps 度去調整嗰啲信用額度，咁佢就會跟翻佢嗰邊嘅。咁樣嘅。OK。好啦，講下啦。咁咪好興咧？而家咧嗱，你知啦，到過年咪好興派利是嘅，而家唔興啊？唔興派利是。派利是咪好似用微信派利是嘅，尤其有時有啲內地啲親友啊，係啦嗰啲派利是。咁其實咧就係要留意下咯。你派利是嘅時候咧，其實你應該係去便利店度增值咗，用嗰啲錢嚟派利是咯，就唔應該係用信用卡嚟派利是咯。因為用信用卡嚟派利是，即係等於你撳錢，即係等於你撳錢，咁就要收2.5㗎咯。要留意呢樣嘢。因為其實我哋消費佢就唔收手續費啫，但係如果你攞張信用卡去櫃員機度撳啲現錢出嚟，就要收手續費。即係佢而家當你係同佢攞錢㗎喎。攞現金，所以就要留意翻呢樣嘢。OK。點樣做啊？譬如我入邊有錢㗎，入咗500蚊去OK 俾你入咗500蚊，點樣去派利是啊？你可唔可以教呢個手續？喺微信派利是咧，其實咧就喺微信度通話嗰度咧，你撳加裏邊有個利是嘅。你可以撳個利是，跟住撳譬如10蚊、20蚊咁樣撳，照撳嘅啫，係啦。喺微信裏面有個加字。係你自己俾邊個人嗰個名入邊加去俾人。係，啱。嗱，我再講下啦，嗱，跟住咧之後咧，你往後咧喺內地咧消費嘅時候，咪會出個二維碼嘅係咪？出個二維碼嘅時候咧，其實咧佢一開始咧，因為你加咗信用卡咧，佢都會先扣信用卡先嘅。但係如果你譬如嗰個月已經使夠3000蚊啊，咪使晒啦啲錢係咪？咪使爆咗啦！使爆咗咧，你可以撳個下箭嘴咧，可以揀個餘額嘅。咁我呢度冇錢啫，但係你有錢㗎嘛？餘額你有錢㗎嘛？你餘額就係去便利店度增值咯，係啦，增值嗰啲錢咯，得唔得？咁係啦，知唔知幾時係你掃佢，幾時係佢掃你啊？問佢㗎。問佢。係啊，我問佢㗎喎。嗱咁嘅，嗱你留意下咧，通常係咁嘅。間鋪頭有啲規模，貼咗出嚟。佢有個收銀喺度站崗嘅，通常咧都係佢掃你嘅。點解咧？因為佢有個掃描器啊嘛，同埋咧佢會打銀碼，係咪會出單係咪啊？係。咁佢就會掃你咯。因為佢管咗嗰個金額。好啦，調翻轉，你咪有時咧見到喺啲街度咧買嗰啲小販啊，或者係嗰啲檔口仔咧，咪貼咗個二維碼喺度嘅。咁佢其實佢好忙㗎喎，佢一手又揦呢啲咩，一手又揦呢啲咁樣，佢唔係好得閒去收錢嘅啫喎。咁佢係點咧？佢就會將嗰個係啦貼喺出邊，就你去掃佢。咁你就嗰陣時就係你掃佢啦。咁你掃嘅時候咧就要記住咯喎。你俾錢嘅時候就係你撳銀碼咯喎，所以你要撳得準確喎，係咪啊？講好價錢先好撳喎，唔好撳嗰陣時講價錢喎，係咪？你話唔算喎，係嘛？咁你記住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過咗數俾佢，咁佢點知嘅？佢有部機講嘅。係啦，佢會叫嘅。佢話已收到10蚊咁樣噶嘛，係咪？就係咁嘅模式咯。即係原來佢可以憑聲音知道嗰單嘢收咗錢未嘅。得唔得啊？咁所以就係會出現頭先嗰個狀況咯。如果你哋唔小心撳錯銀碼，
而又俾多咗錢，佢就會要求，即係佢就會塞翻啲現金俾你咯。呢個最簡單咯。不過佢邋邋遢遢嘅話，注意下喎，唔緊要啦，係咪啊？錢總要收翻啫。咁如果俾少咗，咪俾多次咯。係咪問題唔大嘅？OK，好。咁